唐代張籍有一首詩叫做《採蓮曲》，大家試下喺佢嘅詩裏面揾出一句粵語嘅日常用語。秋江岸邊蓮子多，採蓮女兒憑船歌。青房圓實齊葺葺，爭前競折讓微波。相信好多人都已經揾到咗啦，冇錯，佢就係我哋日常講嘅球場啲草剪到齊葺葺。呢個齊葺葺啦，係形容非常之整齊，多數係攞嚟形容修剪過嘅花草或者係排列嘅物品隊伍等等。詩裏面嘅青房圓實齊葺葺就係形容蓮蓬一個個整齊排列嘅樣，同粵語嘅用法咧就係完全一樣。葺字說文解釋為收藏兵器，後來就泛指收藏，但詞義就不斷擴展演變。比如杜甫嘅詩就有小魚脫漏不可記，半生半死猶葺葺。呢度嘅葺葺咧係指魚張口嘅動作，粵語齊葺葺就更接近張籍《採蓮曲》裏面齊葺葺嘅意思。